好啊，Doctor 張咁咧，而家咧就係好快嚟到數學嘅第22課啦。咁今日咧又係講一啲關於 statistics 嘅嘢。咁啊，未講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點讚、留言、分享同埋訂閱個頻道。一次過睇晒我嘅影片咧，就可以去 www.letusgoonline 嗰度睇啦。咁啊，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好，今日我哋講下啲 statistics 嘅嘢啦。咁咧就未講之前咧，我哋重溫中一至到中三咧。我哋學關於 statistics， 特別係嗰啲 graphic techniques 嘅入邊，學咗啲咩嘢啊？咁咧就我哋睇下啦。首先咧，我哋就睇下，我哋可以將譬如話一個班房入邊嗰啲人嗰個高度in cm 排成一個對比咁樣，咁將佢分開幾組人。咁每一組人咧就最低最高咧就同埋一個平均值咧，就有一個 number 出咗嚟啊！呢一組人嘅平均值就係147 cm 咁樣啦嚇。咁一共有幾多人咧？咁呢度咧就有3個人係咁樣嘅，咁佢個平均係147 cm。咁譬如話呢一組人咧就157 cm 喎，由最低最高值，咁咧就一共有8個人咁。咁我哋可以用呢一個辦法咧，就出一個叫 histogram。histogram 其實即係一個梯級式嘅數值嘅 graphics 嘅表現出嚟。咁咧就係一級一級咁樣嘅，即係話咧 histogram 即係好似一級。每一個group 入邊咧有一組人咧就一級，就呢一級嘅高低咧代表有幾多人咁樣。咁有啲人咧就唔中意用 histogram 啦，好似唔係咁科學化啦咁。咁咧佢咧就係話我哋仍然用呢一 set data 啦，即係呢啲咁嘅 data，我哋仍然都係用呢啲咁嘅 data，但係將呢啲 data 咧用一條直線連埋一齊。咁我哋叫呢個叫做 frequency polygon 啦，即係話紅色嗰條線啦。咁咧就。但係咧，亦都有人講話，呢條線係岩岩巉巉喎，咁唔係咁科學化喎，咁可唔可以將佢用把蛇尺拉圓佢啊？咁咧就呢個叫 frequency curve 啦。咁3種嘅表現方式咧，就係以前都見過啦，咁樣。咁另外一個咧就叫 cumulative 即係積聚性嘅。咁即係話咧喺一班入邊低過144.5 cm 嘅人有幾多咧？0。低過149 cm 有嘅3咁，你會發覺啲 number 當然會越去越高啦，因為佢係低過某一個數值啊嘛。咁到最尾當然啦，你就可以去到一個嗰個數值，就係話成班30人就係最高嗰個都唔夠呢個數字高啦。咁我哋就可以畫個 curve 出嚟。咁亦都係啦，我哋亦都係可以用啲數字咁樣代表呢啲啦。咁呢個就係代表你呢個表入邊嗰個數值啦。咁用一條直線咁樣畫出嚟咧，我叫 polygon 啦嚇。或者我哋覺得即係太過尖喎、岩岩巉巉喎，咁用條 curve 啦。咁其實啲 curve 就應該掂晒每一個 data 嘅，只不過個 curve 將佢成條線拉圓佢嘅啫。咁呢個叫 curve 啦。咁成個我哋可以叫 cumulative frequency。咁你唔中意咁樣咧，就亦都可以咧用一個好似梯級型咁樣啦，即係梯級型嚟代表呢啲咁亦都得嘅即係呢個就係叫 cumulative frequency curve 啦嚇。咁另一個嗰個idea咧就係話 stem and leaf。譬如話我哋個學生嗰個重量係40幾 kg 啊，重量就4x 咁多嘅 kg，x 可以由0至到9㗎嚇。咁4x 咁多，咁我哋咧就用一個 stem 同埋 leaf 噶啦，即係話將4個人咧集合埋一齊，然後睇下呢度4幾多咧，可以係40、41、43或者44咁樣啦。咁咧呢個咧就係個 stem and leaf 噶啦嚇。咁如果話5有1、2、3、4、5、6、7係嘛，即係7個學生咁52，咁就 stem 就5啦，一個樹幹5再加一個2，咁啊52咯咁。譬如話呢個63咁啊，6同3啦，4同4咪44 kg 咯。呢個叫 stem and leaf diagram。有陣時考試都會問你，要你 construct 一個 stem and leaf diagram， 俾啲數據俾你，咁你識得做啦咁樣。咁另外一個我哋之前學過咧，就係話嗰個平均值啦。平均值個意義即係話咧，將所有嘅數加埋一齊，譬如有10個人嘅重量加埋一齊，除翻10，咪攞到個平均值咯。亦都係有，如果你將佢已經分開一組㗎啦，咁咧就係話嗰一組嘅 mean 個平均值係幾多，然後一共有幾多人，將呢個乘埋一齊先，
就加每一組一路乘落去，加埋落去。咁啊除咩咧？除翻每一組一共有幾多人，即係總共有幾多人啦。咁咧就攞翻個平均值出嚟啦。咁當然啦，呢個就好簡單啦，就可以好簡單咁樣攞咗平均值啦。median 就點咧 ？median 就係個中間值。中間值如果你有3個 number， 1、2、3咁啦嚇，中間值就2啦。即係話你有 odd number 咧，你就好易揾個中間值啦嚇。如果你話係雙數咁多 data 咧嚇，2、4、6、8咁，中間值係咩咧？又唔係4唔係6喎，喺呢度喎。咁咧即係話咧，就將中間嗰兩個 data 攞翻個中間值出嚟，就咁樣攞啦。咁當然係等於5啦。呢個中間值就係5啦。所以咧 average of 呢個 middle data， 即係 middle data 就係所謂個中間值嗰個前後兩個 number， 即係好似話1、2、3、4咁，前後中間嗰兩個 number 就2同3啦，2同3中間個 number 就2.5啦，咁呢個中間值就2.5咁咯，所以呢個就叫中間值。好啦，咁個多數值就係點咧？就最多人出現咧就叫多數值啦。咁你每一個 group 入邊，每一組入邊最多人出嗰個 number 係最多人係200喎，咁你200就係嗰個多數值啊。咁喺一組入邊咧，個 F 係最高嗰個，亦都係同樣咁解啦。嗰個喺嗰個一組一組嘅數據入邊咧，每一組嘅數據出現即係嗰一組個 number 最多就係個 mode 啦，嗰叫多數值。咁千祈唔好搞錯呢3樣嘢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學啲咩嘢咧？咁呢啲先係新嘅啊。咁我哋去到 Form 5尾啦，去到 Form 6啦。咁學一個 range 即係個闊度啦。即係譬如話，我有個數據，將最高同最低個 number 作一個比較，最高同最低作一個比較。即係最高同最低之間嗰個 range 係幾多咧？譬如話呢個一條線咁啊，最低係155咁咧。120就呢度咯。咁呢個闊度有幾多咧？呢個就我哋叫 range 啦。即係將最低同埋最高嘅 number 睇個闊度，就係個叫 range 啦。咁嗱，呢度有兩個啦，一個 P 啦，一個 Q 咁啦。究竟邊個 range 大咧？咁樣嚇，咁我哋睇下。原來 P 咧就係最低就155就120。咁Q 咧就係140同埋190喎。咁我睇個 range 就係其實將最大個 number 減最細個 number 啦。P 就等於27，咁 Q 就係50，咁就好明顯啦。呢個 range 大啦，呢個就 range 咧就比較大啦，比起27大。咁即係話點啊？即係話你嗰啲數據就較散啦，即係散得較開啊。而呢個咧相比之下咧，即係話啲數據咧較為集中啲，因為你最高同最低嘅數據咧，嗰個差額咧都係好相對少啦，差唔多少一半咁啦。咁所以呢個 range 就係睇嗰個散啊，點散嘅程度有幾多。咁呢個就叫 range 啦。咁所以咧就咁樣嚟啦，呢個公式。咁如果你話喺一個 grouped data， 即係譬如話我將人嘅重量分開嘅4組，咁每一組咧就有幾多個人咁樣。咁我哋點計個 range 咧？我哋嘅 range 就好簡單啦。譬如話呢度有4組人，係喺個最高嗰個 range 入邊攞個最高值65.5。呢個 range 係最高值噶嘛？喺最低嗰個度，喺嗰個最低嗰個值咧，就攞最低值。咁呢個就45.5啦。然後將佢相減，呢度20 kg 咯嚇。咁所以咧，如果喺一個 range 入邊咧，你就可以用呢個辦法咧，就愛嚟做呢個 range 嘅比較咯嚇。咁跟住咧就range 我哋睇到啦，即係話我哋多數咧就唔係話將每個學生咁逐個計，將佢分開，譬如話呢個4個組別咁樣啦嚇。每個組別就有個 group， 即係有一組人咁，8、11、7、4就一共有4組人咁樣。咁我哋咩為之 interquartile range 咧？ interquartile range 咧就係話將所有嘅分數，譬如話將會考嘅分數，全香港會考分數，所有嘅人
萬幾個學生咁樣咧，將佢分開4組人，咁樣將佢分開4組人。咁而將佢分開4組人咧，邊個係中間值啊？咁當然呢個啦，即係咁。然後咧，因為佢4組啊嘛，每一組就1/4。好啦，咁我哋睇下下邊啦，即係將一 set 嘅 data， 將佢分開一半，上半同下半啦。咁每一半咧就再將佢分開咧，就上半嘅高同埋上半嘅低，下半嘅高同埋下半嘅低。咁我叫 upper and lower half 啦。然後咧分開嗰4橛咧，就分別為 quartile 1、2、3、4咁樣。咁我哋呢個叫分開叫4個 quartile。所謂 quart 英文係等於4啊嘛。所以如果你記得 quart 呢個字咧，就係話4咁解。咁我而家每一楷嘅1/4咧，我哋就有個名嘅喎。最高個楷咧叫 upper 啦，當然最高嘅 quartile 啦。咁而最低嗰個咧就叫 lower， 即係最低嘅 quartile 啦。咁中間值咧就因為係中間偏高咧，定中間偏低啊。咁咧 medium 個 quartile 咧就中間嘅 quartile 啦 ，medium quartile 咧其實咧就我就唔係話揾中間揾一橛咁樣，唔係咁壓榨嘅，包括咗2個 quartile，medium quartile 就中間偏高或者中間偏低，就分別為 second 同埋 third quartile。咁所以咧 interquartile range 咧其實係代表咩咧？代表最多人考生即係得到個分數嗰個係中間值啦。咁呢個中間值理論上係佔幾多咧？咁理論上即係1/4咯。咁1/4就係即係50% 啦嚇，咁樣咯。好啦，咁 interquartile range 係代表咩咧？就係話代表呢個位同呢個位之間嗰個闊度有幾多？咁你就睇下點分嗰啲分數咯。你咪可以譬如話呢度咁樣攞翻頭先嗰個咩咁啊？嗱，我嗰個 range 係幾多咧？咁由最高減最低就咁啦。個 range 就20啦。咁但係嗰個 medium 中間位係幾多咧？嗱，呢個中間啦，呢個中間位就55.5啦嚇。咁而你嗰個 interquartile range 係幾多咧？就由50.5就減60.5，咁咧就等於咧就係等於咧就係10.0啦咁樣咯咁咧即係將呢個位我費事炒下佢，將呢個位同呢個位個闊度就減就變咗10.0啦咁樣。咁好簡單咧，就係我哋就 interquartile range。interquartile range 喺嗰個考試啊、分班啊，好多時咧我哋啲老師都係會用到嘅。包括你入大學嗰個收生標準咧，都係根據嗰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即係話我哋呢一班咧入邊，譬如話我哋醫科生收嗰啲學生，嗰啲醫科生嗰個學生一般嘅成績係幾多咧？咁樣我哋就唔會話俾人哋聽最高同埋最低嘅成績係幾多嘅。通常咧就話一般嘅成績咧，一般嘅成績係幾多啊？咁就係嗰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嘅成績係幾多？就呢個就由50至60啦。咁就係通常對外發表咧，就係話我哋個收生成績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就喺呢個範圍之內。你考到呢個範圍之內，我哋咪收你咯咁樣。咁啊當然啦，即係有啲超低分或者超高分都可以入到嘅，因為個別例子啊嘛。咁呢啲我哋就唔計喺個 statistics 入邊嘅。好啦，咁呢個就係 interquartile range， 係非常之有用嘅，一定要知。考入大學嗰陣時一定要知啦。好啦，咁interquartile range 咧就將嗰個 interquartile range 用一個叫做 box and whisker diagram 咧就嚟代表嘅，一般係咁樣。咁啊點解會用 box and whisker 啊？即係呢個咧，如果你哋大家玩開股市啊、炒股票啊，呢個股市咧一定識得呢樣嘢。咁股市就唔係左右嘅，就用上下嘅。就話今日個成交最高係幾多啊？最低係幾多啊？但係嗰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停留喺嗰個主要嘅位置就係呢度啦咁樣。咁呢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咧，其實就係同之前嗰個一模一樣嘅，即係一模一樣。即係話咧，其實咧就將嗰個最高嗰一橛咧，就係即係
譬如話 interquartile range，我將佢咁樣頭先嗰個咁樣分啦，分開4個區位啦。最高咧就係代表呢一個，呢個係中上、中下，代表 lower quartile 咁樣，就係咁樣表達出嚟啦。好啦，咁如果打橫嗰個咧，其實就一模一樣嘅，即係打橫嗰個將學生分開1/4啦。咁低分嘅學生、中下嘅學生、中上嘅學生同埋上嘅學生就咁樣咯。咁咧佢就中間就用個 box 嚟代表嘅，咁即係話大部分學生都係呢個㗎咁樣。咁呢個就係個 quartile 嗰個定義咯。咁啊有啲你發覺咦點解中上同中下一個圈一個面積細啲，有個大啲㗎？呢條長短又不一㗎。咁因為你將嗰個學生分開，每100個學生就分開25個人、25個人，即係25、25咁樣㗎嘛。咁當然啦，考試嗰陣時學生點考唔會話即係啱個1/4㗎嘛。咁所以咧就係會又係咁樣咯。呢個就係叫做 box and whisker diagram。咁其實就唔係啲咩特別嘅嘢啫。好啦，下一個就 standard deviation。standard deviation 咧，第一樣嘢要提醒大家嘅咧，就係話你學咗 standard deviation，你知道點樣計係冇用嘅。最緊要係你識得撳個計數機，即係你識得喺計數機嘅 statistics 入邊點樣入嗰啲 data。原來你撳個掣就會出個 standard deviation 出嚟啦。咁一定要識。咁所以咧，呢兩個咧就大家一定要注意。考試情況之下，你唔可以就咁用公式計啦，太慢啦。你一定要用計數機嗰個 function 嚟計咧，咁你先至計得到啊。咁所以咧，你咧就一定要小心啦嚇。咁未講個計數機佢內部點樣計咧，我就其實就講一講啦。即係話咧，呢個就係個平均值啊嘛。咁呢個就係每一個 data，即係每一個 data 佢就距離個平均值幾多咧咁樣。譬如話呢個係高過平均值3分嘅咁樣，有啲就低過平均值3分嘅咁，即係呢個啦，距離平均值幾多？咁當然就有高同埋有低啦。高嘅平均值嘅 number 咁你可以話係正數啦。譬如話平均係50分，你係60分嘅，咁呢個就攞到高就即係一減落嚟就10啦。但係如果你低嘅平均值，你得40分，個平均就50分，你減出嚟變咗負10嘅喎。咁我哋高低咧，其實就唔係我想要嘅 standard deviation 啫。deviation 即係話距離平均值有幾多，無論佢高或者低咧，我唔理。總之係爭，即係距離呢個 mean 有幾多咧，即係你個闊度有幾多，就一邊就高啦，一邊就低。呢高低加埋咧，佢個闊度有幾多咧？我哋最主要呢個，所以我哋就用個 square 俾佢。square 咗有 square root 喎。即係你係煩啦，即係如果 square 咗有 square root，冇煩啦。咁但係一定要喎，點解咧？我哋 square 咗有 square root 咧，其實咧就係即係每一嚿咁樣啦個 square 咗 square root 咧，就話如果你係低嘅係負數 negative， 高嘅係正數 positive。square 咗 square root 咧就係話呢度得出answer 永遠都係正數。即係我哋得出咧，就係嗰個距離，唔理佢高或者低，咁所以咧就係 x 咧 square 咗有 square root 啦。就係點解要咁樣啦？即係將正數負數都會轉做正，即係無論正或者負咧都轉做正數，用呢一個招咯。咁你除 n 係咩咧？譬如話你一共有幾多嚿嘅 square 或者 square root 咧？呢度譬如話你一共有100嚿咁樣啦，咁將佢除 n 咯，因為點解咧？你加埋一齊啊嘛，除 n 先得到翻你一個平均值啊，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啦。咁咧就呢個就係一個standard deviation 嘅計數啦，即係話咧我將佢所有個 square 加埋一齊，再除翻 n， 咁變翻平均係1個咁樣啦，然後 square root 咯。咁呢個就係 standard deviation 計數方法。咁你撳計數機你唔使嘅，咁你撳都知㗎啦。Variance 係咩咧？ Variance 其實就係 standard deviation 嘅 square， 即係話咧我就唔睇嗰個即係嗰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乜嘢啦。我哋只不過睇嗰個
即係相對嘅 range 嗰個偏差度，對由嗰個中間值嘅偏差度係幾多咁所以咧我哋就唔使理呢一個，我哋就淨係理入邊呢一嚿肉。咁入邊呢一嚿肉咧，我哋叫佢做 standard deviation square， 或者叫佢做 variance 咯嚇。咁其實冇嘢嘅，即係 variance 等於 standard deviation 嘅 square 啫，冇特別嚇。咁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係我哋statistics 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嚟嘅。咁即係話我哋究竟我呢一批貨咧有幾 standard deviation 係幾多啊？譬如話我哋嗰一批貨係1萬個，咁有大部分即係1萬個入邊有4-5粒咧係壞咗嘅喎，其餘嗰啲就 OK。咁咧就係代表我哋有幾多個 standard deviation 入邊嘅嘢係真係好嘅咧？咁呢個咧就係 standard deviation 啦。咁如果再具體啲睇下啦，就我哋如果係一個 group 嘅 standard deviation 咧，都可以咁睇嘅，即係話我哋 group 個 mean 係咁樣啦，大家都知啦，之前講過啦嚇。咁而我哋又可以用同一個 example 咧，將佢咧就揾咗個 mean， 然後揾呢個 standard deviation， 即係喺呢度咁做落嚟啦。即係話我哋一個 group 入邊個平均係15.5，係有2個嘅咁。如果我哋個 mean 係31.5，個 mean 係呢個啦。咁而我哋呢一個 data 咧就 15.5 咧就減31.5，就距離嗰個中間值有幾多個？有幾多人係咁樣啊？咁呢度就可以睇到啦。呢度有咁多人，所以呢一橛咧就可以睇到由嗰個中間值同埋每一個 data 個差別有幾多個人，咁乘2啦，咁計到幾多啦？咁呢個 square 咁樣咯嚇。即係 square root 咁樣啦嚇，咁 divide by 幾多啊？咁當然係呢啲啦嚇，因為你乘2、乘8、乘6、乘4，有好多嚿啦。咁你有好多嚿，咁當然除翻咁多嚿啦，先至攞翻真正嗰個 standard deviation。呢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9.17咁樣啦。咁即係 root 84 9.17。咁所以咧就我哋睇下。頭先就話，究竟我哋即係想 measure 佢嗰個一紮數據嘅分散程度咧，就咁用個 range 咧，當然最簡單啦，即係最高同最低，最大同埋最細嘅，一共就係散嘅開啦咁。但係呢個唔代表一個整體嘅數據嚟，因為你好可能咧零零舍舍有一粒超細嘅，同埋一粒超大嘅咁混咗落去。但係呢個唔係代表大部分嘅嘢，所以呢個較為 misleading，未必係真正可以代表到出嚟。咁下一個咧就會好啲啦，就叫 interquartile range 啦，將佢分開四嚿。我哋只不過就係話將中間嗰嚿作一個重要標準。咁但係呢個咧就冇考慮到全部所有嘅數據喎，只不過將嗰個數據集中喺嗰個中間嗰度，即係中上同中下嗰一紮數據。咁所以咧，你就亦都唔可以睇到佢整體個數據嘅 dispersion 咧，嗰個分散程度去到幾多咧咁樣。咁唯有你用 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可以睇到咧所有嘅 data 嘅所有嘅 dispersion 係幾多。但係個麻煩就係計數啊嘛，即係你要計又 square root，咁煩好多嘅嚇。咁都冇所謂，因為我哋有計數機啊嘛，咁計數機做咪得咯。所以點解咧會考咧DSE 啦，準你用呢啲計數機咯，因為你唔係人做噶嘛，呢啲係用電腦或者計數機做。你 process 數據唔係話叫你人真係攞張紙慢慢計噶嘛嚇，將啲數據抌晒落計數機度，咁佢自己會出嚟噶啦。咁所以呢方面我哋就唔使擔心嘅嚇。好啦，咁咧佢就講到咧就個 standard deviation 嘅應用係咩啊咁。其實 standard deviation 嘅應用咧，其實就都好大範圍嘅，因為我哋可以話，我哋喺一個考試入邊，我哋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8，咁啊代表咩咧？我話阿 John score 咗75喎，咁阿 John score 咗75，其實係佢係高過平均分。咁通常我哋就話佢高過平均分幾多咧？咁樣。高過平均分
喺呢度咧就計咗 standard deviation 8，即係話咧佢就係高過平均分就1.25嘅 standard deviation 啦，即係1.25倍嘅 standard deviation 高過平均分咁樣。咁呢個係有好大嘅指標性喎，因為點解咧？即係話佢嗰個高過平均分咧就係喺某個 percentage 之上，即係話咧佢考嘅試咧係比平均分咧係高1.25嘅standard deviation。咁啊有啲人問啦，咁你高1.25個 standard deviation 即係咁代表咩嘢啊？咁咧好多人咧就話我攞到呢個1.25 standard deviation 代表咩咧？就係咁樣嘅，就睇下我哋呢個所謂叫 normal distribution。一般理論上啊，我哋將好多 data 加埋一齊咧，我哋就攞到一個叫正常嘅分佈嘅 normal distribution 嘅統計學嘅 graph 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哋睇下 graph 係點樣啦。呢個就係你譬如話你幾多分數啦，呢個就幾多人得到呢個分數。咁咧我一定係一個叫 bell shape， 就好似一個冷鐘啊，即係打鐘嗰啲 bell shape 呢啲咁嘅 curve。咁呢個 curve 有咩特別咧？就係話呢個 bell shape curve 咧就係左右係對稱嘅，左同右對稱。呢個就係平均分，呢個就係高分，呢個就低分咁啊，低過平均分咁樣。好啦，咁低幾多咧？咁原來咧就有啲指標嘅，即係話咧，如果你係低過 standard deviation， 低過1個 standard deviation， 即係話咧唔好睇下 John 嘅情況啦。John 嘅情況我係高過 1.25 啊嘛，即係話咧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係去到呢度。1.25個 standard deviation 大約係呢度到啦，咁你睇翻呢度咧就係呢度就係呢一點喺呢度。咁呢一點有咩特點咧？如果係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代表咩咧？就係代表咧呢度咧就有34% 嘅人考試，係即係話有34%，有100個人有34個人咧就係高過平均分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嘅。咁如果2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咁當然咧即係60幾70咁啦，一路如此類推啦。即係話你個 standard deviation 越大咧，就係代表性就越大。譬如話我有嗰個 data 係正負2個 standard deviation， 呢部代表幾多咧？呢度已經代表 95% 嘅人啦。即係有100個人入邊咧，有95個人咧，我哋考試咧就係由-2個 standard deviation 去到正2個 standard deviation 之間。咁而其餘嗰5% 咧就喺左同右係少數噶啦。即係話你95% 入邊咧，你係正負2個 standard deviation 嘅分數入邊咧，就係大部分學生所能夠考到嘅成績。如果話我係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正負1個 standard deviation， 正負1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咩咧？正負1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代表咧有68% 嘅學生咧考試嘅分喺平均分正負1個 standard deviation 之內啦。咁你就可以睇到啦，即係話阿 John 咧，佢咧攞到係 1.25 個 standard deviation 喎。咁代表咩咧？即係佢話咧，佢就係考試咧，就係呢度唔係呢度咁多個學生咧，就代表咗68% 嘅人啦。正負2個 standard deviation 啊嘛，即係正負1個 standard deviation，68% 正負1個 standard deviation。而佢攞到 1.25 咧 standard deviation 咧，即係話咧佢咧就係好過68% 咁多人嘅 standard deviation。即係譬如話100人咧，有68個人咧係考得低過佢啦，起碼因為1個 standard deviation， 正負1個 standard deviation 以內。咁咧可能佢去到70幾啦，即係如果譬如話 1.25 係等於1.25係代表大約即係就咁噏啦。代表75% 嘅人嘅，即係話咧
John 考試咧係已經高過75%咁多人咯嚇。咁所以你可以用呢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嚟代表咧，究竟你嗰個 data 咧係咪喺最中間嗰個系列以內咧，定係分散咗出嚟咧？咁個分散程度幾多咧？係咪喺最高或者最低嗰度咧？咁就可以睇到啦。咁啊，唯一提一提咧，就係話，如果你話係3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正負3個 standard deviation啊，係代表99.7% 嘅人，即係絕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正負三個 standard deviation 以內嘅啦。你咪知道咯。哦，即係極少數咧 outside 嗰99.7% 嘅啦。咁咧就好啦。咁跟住咧，我哋睇下，如果我個 dispersion同嗰個 data 改變會有咩分別咧？咁樣嗱，即係如果我有所有嘅 data，即係譬如話我1、2、3、4好多個 data， 我哋將每一個 data 乘一個 k， 譬如話 k 係等於2啊，將佢全部乘2倍，咁唔係乘啊，加2啊，即係譬如話即係將所有嘅 data 去呢度，每一個 data 將佢加2，全部加2啊。對個 dispersion 即係對個分散程度有冇轉到咧？佢係冇轉到嘅，只不過將所有嘅 number 咧推高嘅啫。即係譬如話老師考試，哇，點解我哋啲學生咁低分㗎？點算啊？不如我哋加一個 K， 每一個考生加一個 K 落去啦。咁加一個 K 即係話將所有成班嘅分咧加高2分咁樣。咁啊，當然個合格分咧就會好睇啲啦。咁但係對嗰個學生得到個成績個改變嗰個分散咧係冇改變到嘅。呢個就係加減就係咁樣。如果佢係乘係點咧？乘咧就係咁啦。即係譬如話我哋有好多個 data， 每個 data 乘2啦，不如即係將佢乘2。咁對個嗰個 dispersion 啊，對個分散程度同埋個 standard deviation 有冇改變咧？係有嘅。譬如話原本個 standard deviation 係等於6嘅，你乘咗 k 之後，如果 k 係等於2嘅話咧，k 等於2嘅話咧，你個新嘅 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等於6乘2係等於12啦。就係咁簡單啫。即係話你會將嗰個 standard deviation 將佢拆散咗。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特別嘅表啦。即係話加減乘除就係咁。如果我喺個數據入邊攞走一個數據咧，就會點咧？咁你攞走一個數據咧，你可能咧就將嗰個 range 咧就即係增加或者減少啦。因為你唔知攞走係前面定後邊個數據啊嘛。咁如果你話加一個數據咧，加一個數據，如果喺嗰啲數據喺嗰度中間嘅話咧，就可能真係 remain unchanged 嘅喎。咁所以咧你就大家即係思考下呢個啦。咁啊，大家咧就可以熟讀呢一個表啦。咁即係有好多嗰啲multiple choice 嗰啲咧，都會問你考試啊。我 remove 一個 data 點樣啊？個 data 咧就喺個範圍以內嘅，就會點啊？範圍以外係點啊？咁呢個咧就可以好清楚咁解釋翻俾大家睇啦。咁今日咧就到呢度為止咧，就完咗呢一個 topic 啦。